幾耐一班車？知喎都係。知個 schedule。睇獅子啊！哦。你數下有幾多隻獅子啊？你數下有幾多隻？哇！獅子啊！哇！嗰度有隻獅子行。係我見到唔同種類嘅羊。頭先嗰個紅嘅。係咪有 grizzly 㗎？頭先嗰隻係朝鮮半島同日本嘅，同埋另一隻係唔知咩。北美。係咪就係 grizzly？啡色嗰隻咪北美咯，可能。走啦，咁就走啦。走啦。哇！好多。哇！原來有兩架車部長啊！獅子啊嘛，獅子啊！這是獅子。跟住啊，哇！獅子啊！獅子都唔係好大。可能呢啲細隻。變成獅子喎，有咩感想啊？係咯。有咩感想啊？獅子喎，完全。係咪咁短嘅？呢個你見唔見到獅子啊？你見到獅子啊？獅子啊！你唔好爭，你睇下獅子先啦。你話嗨獅子啊？獅子。嗨咁。係獅子，你睇下獅子趴咗喺度。哇！有隻鷹喎。哎呀，好難影。有緊住啲人。傾偈。講數。我哋講數。佢落班嚟。唔好咁。好煩啊！唔好咁懶。你哋睇下佢準備坐低，佢瞓低。哇！佢瞓低。獅子，叫佢坐定定，一陣有嘢食。請坐低。你話 hello 獅子啊 ？hello。係咪？哇！嗰個望過嚟喎，你見唔見到佢？你見唔見到獅子望過嚟20至30年。其實佢哋慣咗咧，有架嗰啲餵佢食嘢嗰啲車，佢就先。好啦，我哋拜拜先。我又真係入嘅下手，我呢度都有一隻。呢度係喎，呢度有隻。呢隻比較自閉啲，所以特別瘦。瘦，好瘦啊！可能俾人哋排斥。係啊，獅子。你唔好嘈。我哋睇下下一個動物係乜嘢先？好似係 bison，好似係 bison，跟住bison 犀牛 rhino 邊隻？我哋啱啱睇完獅子嘅呢個係獅子，跟住我哋準備睇呢個叫 bison 牛嚟嘅，跟住又係啊，跟住呢度係犀牛 rhino，跟住有大象，跟住有長頸鹿 giraffe。調轉咗，係背住咗你係咪啊？水牛。哇！好大個園區，但係集中晒喺嗰度。草就成喎，即係要隔一隔。咦？嗰度有另一架龍車喎，咁即係其實可能係冇半個鐘頭一班。但我哋都要去到3點先有喎。好癲啊！真係，已經好早喎，我哋盡早咗。唔夠做啊，擺到明。盡咗力㗎咯。冇盡力。冇盡力咩？盡咗好大嘅努力㗎。9點出發喎。但係因為我哋多人，所以佢一定要。